喂，海哥介紹下咩？介紹下。海哥。呢個荃錦啊，呢個荃錦公路嗰時咧就係軍部咧就方便調動啲人，就由荃灣打條路去石崗機場。石崗所以條路本來好流咧，咁嘅意思就係荃灣西石崗，但係啲工人佢唔識英文㗎嘛，以為嗰個變咗 I 字就叫 Tris。哦，有段古嘅。而家係 Tris 喎，點讀啊？石崗 Tris 啊 ，Tris。荃灣加石崗，依家塗石崗咁樣。哦。荃灣去石崗嘛。石崗嗰個軍事機嗰個有個機場。我哋去長知識啊！原來咧，聽人哋講咧，原來中環有好多街道咧，原來係中譯英咧中文譯錯咗。哦，唔出奇嘅。因為嗰時啲英文咧，啲英文咧水準唔夠啊，所以咧譯錯咗個英文名，譯錯咗中文名啊。好啦，唔好去咁遠啊！好，我哋而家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，我哋而家遊園中環花園。睇落我哋好耐冇行山啊！大欖郊野公園。咁啊天氣好啊，唔使曬。佢哋話咧已經唔識得執個背囊。我唔係好識執背囊。我都唔識。我諗下要帶啲乜嘢咧？但係咧我10公里嘅嘛。但係海哥同我咧就上個禮拜先呢度就行20公里啊，行咗20公里啊！你係喺呢度啊？喺度啊，4個鐘啊，第9、第10啊。攔唔到你？呢度接落嚟啊嘛。4個鐘20公里喎。要雪哥同我翻落嘅。唔誇張啊你！我哋今日禮拜翻唔到嚟咯。唔係我去飲喎。我唔係。我哋今日行4個山仔啊！4個山仔，一個咩？開公園朝天啊，蓮花山、下花山，仲有邊個？4個打卡。仲有石龍港。石龍港係，石龍港。我哋玩白燈嘅。白燈44。陪我哋玩白燈啦。係啊，我陪你。我哋今日冇着白燈衫。好唔緊要啦，總之有冇帶號碼到咗就得㗎啦。號碼布係有帶嘅，唔使玩啦。我哋唔會白行嘅。有號碼布啊？我哋有白燈，有白燈。而家慢慢解釋俾你聽。係一路行一路解釋。好，起步啦。參與仲可以第2段報名。仲可以嘅係，係啦係啦。完咗啦嘛？唔係，仲可以報名㗎。OK。行啦。要撳標就撳標啦。即係佢係講吹水。我問下海哥先。海哥，上個禮拜同我水哥海哥好好啊！上個禮拜嚟陪我行毅行第9、第10啊！第9 OK 啦，第10咪追唔到。有咩感受啊？有咩感覺啊？未試過咁快啊！試過咁快啊？20公里4個鐘。20公里4個鐘？20公里4個鐘？標20公里啊！即係5公里1個鐘。咁都 OK 啊，10分鐘 K。但係俾我掉低咗，你唔好意思喎。得你自己行，要追時間啦。我話遲你10分鐘到啫。10分鐘到啊，係都唔係慳好遠啫。因為佢中間我係跑咗少少嘅一段追時間。玩啲嘅。係個氣氛其實係幾興奮嘅，幾開心嘅。好想唔係拗凌晨係死㗎，冇車翻屋企啦。啱㗎啦，2點行路已經啱喎，時間啱。係啊，差唔多啦，嗰個時間，我覺得幾好㗎啦。快咗啊！你嘅時間。快咗。你1秒35個鐘啊！係啊，35後尾就唔使31，都非常好，超額完成啊！超額完成啊！多謝晒海哥啊！嚟到呢個分岔路，我哋上去鱷魚朝天先，就右手邊呢邊，跟住沿路翻落嚟先再過去蓮花山。好，係應該要翻落嚟嘅。打卡啊要！今日嘅目的，其中一個目的係要行埋白燈啊嘛。咁都開心嘅係嘛？點啊？咩料？爬山啊？白燈係咪？終於完成咗你個毅行者，成個禮拜啦。終於可以行下呢個白燈啊！唉，今日燈咩啊？輕鬆嘅燈啊，叫做輕鬆燈。係輕鬆燈啊。燈。大部分石屎路嘛。去咩啊？呢個去緊鱷魚朝天啊。
好似未去過喎。我未去過嘅，跟住翻落嚟就去蓮花山，跟住就去接翻去元荃古道過翻去荃灣啫，就會經過石龍拱同埋下花山。下花山。今好日死燈啦今日。希望我哋可以咁我就20幾㗎啦喎，我交呢4個。盡快完成咯。你就嚟達標30標㗎啦，我都有排都未到。你都20個就。最尾冇乜時間啦，好忙碌。唉，咁咪好充實咯，即係有時間就行山，就你冇空檔，即係你冇空餘嘅時間。係咯。行，我又冇你咁幸福，星期6日放假。我哋要擠啲時間出嚟行，繼續完成佢。希望咁動力咁先有啊嘛。希望呢個唔好行到去夏天，夏天好熱。快睇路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哋繼續加油。剛才個分岔路嚟到呢個位咧，就有條山路呢度入，就上岳陽朝天。上到去有個烽火瞭望台，跟住係望到下邊有個水潭，個形態好似鱷魚，係咪所以咁樣得名咧？我估係咁。到時政府官請佢去走㗎啦。上埋去啊，係啊。上埋去啊。好，上到嚟呢個烽火瞭望台，再上多少少。都安全嘅呢啲路，安全嘅。哇，哇好開揚喎呢度。哇，放啊放。留咗啲筆喎，有人。係啊，留咗啲筆，我哋有帶有先。攞埋佢啦，唔好嘥咗佢啦。司機冇留低支筆啦。有人留低俾人用喎。係咯。呢個叫咩山啊？請問？岳陽朝天。點樣睇到？呢個路口分叉嚟到呢度上蓮花山。
呢度邊度啊？阿太，呢度係誒啱啱打完卡啊！呢度係望下，呢度蓮花山。哇幾多人應你？啊蓮花山，第三個578，不過不是大嶼山嗰個。大嶼山又有一個，又係叫蓮花山。但係呢度係圍住晒嘅喎，冇嘢睇嘅喎。試下將個嘢對過去，向下邊嗰個景。啊，都幾有限喎。係咪到？好啦，翻落去啦，我哋繼續下一個山。遇到咯。係啊，然後落翻去。哇，好斜喎！我哋去食龍拱啊！福江啊嘛，跑馬拉松啊！其實快行就好啦，快行。喺呢度快行。呢度就係蓮花山落嚟一段，小心啊！咁啊，喂，咁樣我你前面呢個山藝班嘅同學仔啊，第13班啊，係自己講13班啊，上完堂等於冇上過堂嘅同學仔，未上實體，未上實體課，未上實體班，大家估下邊個啦？唔出樣，大家估下邊個啦？跟住打格仔喎。去個實體會好啲嘅。南林道嘅蓮花山段繼續呢個方向去石龍拱啊！唔係啊嘛，未嚟過呢度。上次阿財有嚟㗎。阿財仲喺度坐度影相㗎，記得。係啊。喂，睇住啊！點啊？認地方喺度。回憶喺度。回顧翻想當年。你唔好睇佢矮矮地啊！你諗住上去？係啊。有冇磨爛條褲啊？我褲俾你換。好斜喎！污糟啫嘛，冇嘢嘅，污糟啫。係啊，坐度影嘅，好似有上落嚟嘅喎。我幫你影。哇！你睇住啊！哇！你睇住啊！你支嘢俾我。啊！返老還童啊！喂，我哋企喺度影啊，不如。有咩沙落去真係線啊！有咩沙？企上去。燈光後射係咪？係啊。記得阿財走去啊嘛。唔喺度喎，唔喺度，我喺左邊嘅，我行前啦，邊度行前？好啦，嚟到上石龍源泉古道，一上石龍拱啊！海哥帶住我哋上去啦，哇！啊？上過未啊？海哥，石龍拱上過去㗎？我嗰次啦，去過多次啊？上大堂。上大堂，哇！哇！好多人露營喎呢度。嗰邊係昂船洲喎，望晒喎。
點講啊？打完卡啊，翻落去景色超靚，遠望昂船洲，近望汀九同埋呢個青馬大橋，同埋在遠處嗰個汲水門啊，駁落去嗰個大嶼山嗰邊啊。好，繼續閃落去下花山。小心翼翼。搞掂，平安到達。山路啊！穿過艇上，穿過個艇殼，隻手嚟艇殼。係應該翻轉頭係呢度。好啦，穿過個艇。跟住就有呢個樹蔭山路，就上330米去我哋今日最尾一個打卡點，就叫下花山。跟住沿路翻落嚟，就接翻嗰個漁船古道翻嚟柴灣啦。好，眨下眼330米行完，就上到嚟呢個下花山啊！呢個真係為打卡而上啊！一口氣咁行咧，好開心啊！冇氣啊！好滿足啊！冇氣。
翻落去。上完下花，啱啱上完下花山，沿路落翻嚟，接翻嗰個源泉古道，咁就完成今日4燈之旅啦。可惜，忘機已經將啲資料壯烈犧牲，成個天空咁大，中間一碌柱，佢都夠膽撞埋去。都唔知邊個揸機。唉，真係。真係凄涼啊！呢個自殺式敢死隊，睇下你點樣睇啦。俾機會你換部新機，係咪大家 sponsor？ 籌款啊！800幾級樓梯啊！呢度途中會經過棵好大嘅榕樹啊！點啊？今日4燈滿唔滿意啊 ？OK 啊！滿唔滿足到你個打卡嘅慾望啊？唔錯噶啦，唔錯啊！我哋今日成績11K 喎，行咗11K 啊！係啊！哇，外國一馬當先去咗洗手間，落緊嚟我哋11公里喎，點啊？辛唔辛苦啊？11公里 OK 啊，都舒服啊，係咯，天氣唔係曬咯，今日唔曬啊！唔曬啊！呢位阿太咧點啊？辛唔辛苦啊？哎呀，少少辛苦啦已經。好似有少少辛苦啦。係啦，冇得行山咁耐。但係你平時有行嗰啲咩哥辛唔辛苦啊？11K，濕碎啦係嘛？係啊，完全冇問題。行咗4個鐘啊，係嘛？重複咗我上次行，你同我行毅行嗰時第9段頭段啊！好，我哋行去二景新城啊，就完結今日行程啦。我哋嘅4燈今日就搞掂咗。